係咁，各位見到今日風光明媚，又水邊又遊艇咁樣。今日唔係嚟睇遊艇啊，其實今日要睇嘅嘢喺嗰邊。頭先都見到有啲係好罕見嘅超跑啦，咁亦都喺條街度都唔常見嘅，例如頭先有架 Maserati 嘅 MC20啦，Ferrari 嘅812 Superfast 啦，有一架 RWB 嘅保時捷啦，有幾架限量版嘅保時捷啦，初代嘅 Defender， 同埋仲有好多其他，唔阻各位欣賞。咁個現正就位於多倫多北邊，大概1個鐘頭車度啦，一個嘅度假村。咁各位都知道，上個禮拜夏天就正式來臨啦。咁有呢啲咁嘅靚車睇下，一啲 car meeting 嘅話，各位就好捉緊呢個機會啦。因為加拿大嘅夏天係好短㗎，同埋冬天呢啲車梗係收埋喺屋企車房㗎啦。你冬天係見唔到佢哋㗎。